喺香港咧，要成為一個註冊中醫師咧，有幾個途徑嘅。最正路咧，就當然係入讀香港嘅大學。咁分別咧有三間嘅香港大學咧，係提供全日制嘅中醫課程。咁分別係香港大學啦、香港中文大學啦，同埋香港浸會大學。咁亦都有另外一個途徑咧，就係你翻內地度升學啦。咁喺呢啲認可嘅中醫嘅大學，你讀完全日制嘅課程之後咧，一樣可以翻嚟香港，但係咧要接受一個考驗啦，就係、是、一個中醫執業資格試。無論係香港讀完大學嘅，定係內地讀完全日制嘅中醫課程咧，一樣要通過呢一個試咧，先至可以成為一個註冊中醫師。咁但係呢一個咧係一個所有嘅準中醫師必須要經過嘅難關，尤其是係考試咧，差唔多咧要背曬我哋咧整個中醫課程裏面所有嘅內容咁滯，先至有機會過關。咁所以咧，努力啦！